三水里主場嘅活動啊！好啦，有興趣出嚟欣賞三水里主場。今日呢，我哋嘅主題係花式籃球啊！咁啊，表演嘅同學呢，包括有顧卓音、吳日軒、鐘志宇同埋張子健㗎。話咧張子健喺呢一隊裏邊咧神射手嚟喎，睇下張子健係咪真係咁犀利先？好，有請張子健。好，咁咧有請吳日軒好唔好啊？睇下吳日軒咧又得唔得先？好，咁跟住咧請阿鐘志宇喎，咁咧睇下鐘志係最後一位球員，都掂到個籃框。咁咧知唔知點解佢哋平時我哋喺出邊籃球場咧佢哋好準㗎？因為呢個籃球架咧比出邊嘅高度有少少唔同，所以咧可能同平時嘅練習咧有少少差距。好，加油啊！你最中意邊個運動項目啊？足球、羽毛球啦。係。